之處做得唔好嘅，希望各位多多包涵。仲有多謝少明哥，多謝咁多位台主，森哥、Alan、陳姐、劍龍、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、中國師傅、仲有森哥、多謝明哥嘅戲迷，希望多多包容。最後請志明哥講幾句。好開心今次同阿龍咧第一次合作，咁大家都算，多謝。你收翻嘅演出咧都算，整體嚟講都算順利啦。咁啊，雖然個中有少少啲少嘅出錯，咁啊，希望下次我哋有機會合作再做完美啲。咁啊，辛苦台前幕後咁多位工作人員，同我哋嗱班中各位兄弟姐妹，咁啊辛苦，多謝在座咁多位咁多呢三百人對我哋嘅支持同捧場。好了，